香港道教聯合會聯校道法教育講座現在正式開始，有請香港道教聯合會副主席黃廣漢道長以及各位理事、校監、校長、各位嘉賓進入會場。請同學以熱烈嘅掌聲歡迎。多謝各位嘅嘉賓，我哋咧係參與同支持，令我哋嘅講座咧增值不少。咁喺開始講座前呢，我哋會有崇道嘅環節嘅，請全體起立。恭誦太上道祖宗，為我道祖，學大莫逆，像體亂次，氣涵大清，周室首座，咸牘傳經，觀妙觀竅，為微為精，知足不辱，知上則明，傳言玄奧，許欲群生，東來子氣，化悲蒼盈，熙熙有眾，春台同燈，遵循景行，顯懷異形，必恭必敬，種族為成。齊向太上道祖聖像行三鞠躬禮，鞠躬，鞠躬，再鞠躬。齊唱校歌，請開班李輝達同學唱。請坐。香港道教聯合會為弘揚傳統嘅優良文化，推行道法教育，咁每年咧都會喺學校咧進行咧道法教育講座嘅。咁我哋今日咧好高興咧係邀請到香港道教聯合會副主席黃廣漢道長咧係為我哋主持講座嘅。咁啊，黃廣漢道長咧會同我哋講講咧係道教嘅傳承。如何咧適應現今嘅社會嘅咁我哋有請黃廣漢道長咧上台大家。各位嘉賓、各位同學，午安！好高興今日能夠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度有無線咪 ，OK 啊？大家聽到啊？聽到啊 ？OK 好。咁咧我希望咧今日嘅分享咧能夠同學咧係多啲交流，多啲 Q&A 咁我亦都打
應該有老師幫我會俾份紀念品俾佢嘅，好冇咁咧就我又喜歡咧同啲同學咧係即係比較密切啲溝通所以可能我一陣間會喺台下咧係穿梭走動，好嘛咁好啦，我先喺台上解釋下咧，今日呢個題目咧，如果我講落去咧，大家會覺得我係離咗題嘅，我要解釋一下咁咧就題目係道教嘅傳承如何適應今日嘅社會。呢個咧係我哋道聯會梁主席答應咗嚟呢度主講嘅一個課題嚟㗎。咁因為佢今日咧係有重要事務咧，翻過來開會，所以就揾我做代表嘅。咁而我準備咗同大家分享咧，係同呢個有冇關咧？係絕對有關。不過咧就唔係真正直接咁樣對應。識咗係咩原因？OK， 可能我誤捉咗，好在咪觸電啫，誤捉咗。OK， 呢個係道教嘅傳承如何適應今日嘅社會。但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係一個我自己編寫嘅一個大家手上應該有嘅嗰個叫道德圖譜。咁我希望用另外一個角度咧，去同大家探討道德呢一個咁嘅議題。咁我相信任何一啲宗教都係可以透過宗教嘅內容去引導我哋去追求人嘅更高嘅價值同埋境界。我相信呢個境界亦都就係一個高嘅道德境界。大家有冇認同嘅地方？咁所以我一間同大家分享嘅呢個道德圖譜嘅內容咧，我認為咧都係切合呢一個道教嘅傳承如何適應今日嘅社會，而係我用一個較為今日社會較接近嘅風格，同大家分享道德嘅問題，好冇 ？OK， 我都想攞翻我張單張，好嘛？我攞落嚟嘅。唔係咁矜貴得一張，其他嘉賓都未有喎，會唔會有準備？一間老師派一派啦，好嘛？好我呢個道德圖譜咧，先同大家分享下尊道貴德。其實喺我哋道家嚟講咧，道同德係分開兩個字嘅。如果大家都應該接觸過《道德經》，係咪？一開始講道可道非常道。咁呢個道咧，我講唔係今日可以講得到嘅，講得到都唔係真正嘅恆常之道啦，係咪？咁大家亦都知道《道德經》有分道經同埋德經。以我個人嘅一啲理解就係話，如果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嘅思想、行為、表現係合乎道嘅咧，我哋呢種咁嘅表現就係合乎德，就係德。呢就係德行係一個咁樣。咁所以尊道貴德，即係我哋尊崇道。我唔慣用啦，唔好意思所以咧，我哋係好珍貴、好追求德，即係一個高嘅德行係一個咁嘅意思。咁呢個道德圖譜咧，大家喺單張睇到啦。我係希望透過呢個圖譜嘅一種探索咧，去了解下道德嘅發展同埋一啲相關嘅道德嘅議題。我希望佢係成為一個工具。即係一個係探索呢一個道德議題嘅工具。咁我相信大家，我唔敢相信，我唔知你哋大家接觸呢個單張咧，係老師俾你幾耐㗎？同學俾幾耐？啱啱攞到定係點樣？啱攞到，唔緊要，你哋可以一路睇下，一路聽我講。我希望咧就係同大家咧
係你哋隨時有唔明、有質疑、有反對或者係同意啊，大家都可以俾啲聲音出嚟，好啊？大家會配一啲啊 ，OK。好啦，另外一個當然我好希望能夠做到就拋磚引玉啊。呢個係我講得難聽係閉門造車做出嚟嘅，但係都摸索咗大概有8、9年嘅時間啊。咁所以呢個咧並唔係一個絕對性嘅啊，我就希望咧係引導到大家每位同學喺呢個道德議題裏邊都有自己嘅思考、自己嘅探索，係佢自己一樣可以有獨特嘅一種處理，好嗎？好啦，我睇我哋嘅 screen 亦都唔算好大，呢張單張咧亦都係比較偏細啲啊。不過大家咧都係好年青嘅，應該你哋嘅視力係可以應付得到，係咪啊？咁嗱，你哋手上揸住嘅咧，基本個框架就係呢一個，而家 screen 睇到啩。最重要咧，我先同大家去分享咗呢一個框架裏邊究竟想講啲咩嘢啊？大家會唔會俾啲意見俾我？大家睇到呢個咁嘅表有啲乜嘢嘅感覺咧？即係或者有咩評價咧？同學，你可唔可以俾個一句兩句？有啲複雜，好，我希望講到你覺得唔複雜啊！多謝你嘅意見。有冇老師或者工作人員可以俾份紀念品俾個同學啊？嗱，好啦，大家睇睇，有同學話咧呢個圖表啊有啲複雜，咁我就所以將佢割切咗出嚟，先講呢個黑色框架，大家睇到黑色框架裏面嗰部分，呢個係一個基礎嘅部分，係好重要嘅啊！希望透過呢一個咁嘅講解咧，大家係會產生到更高、更濃嘅興趣啊。OK， 大家睇到有分綱領目 A、B、C、D 一路至到 J， 然後有1至到4。大家睇到1嗰度，我將道德境界分為三級，從最低嘅不道德，以至到世俗嘅道德。同埋一啲係超凡嘅道德，咁呢3個咁嘅層次，大家理唔理解係真係有唔同啊？唔會覺得係相同係嘛？係咪好唔同啊？OK， 好啦，大家可能會發覺咧，點解4嗰度嘅關係數值係講乜嘢咧？我可唔可以猜一猜？唔知咧就暫時未有紀念品啊。OK， 一陣間希望有個更加好嘅答案啊。OK， 好啦，咁唔知我就一陣間就依個講俾大家知嘅啊。嗱，我唔會響不道德嗰度講，亦都唔會響超凡道德度先講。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世俗嘅道德，即係由個知嗰度開始啊。大家可以隨時參考翻 screen 裏邊嘅，或者係大家手上嘅單張。你睇個知嗰度咧，第一層就係循規蹈矩，係補充呢個意義咧，就話依章守法。點解係3000咧？我呢個數值嘅意思咧，就話假設我哋生活喺呢個社會，我哋要注意要遵守嘅法規啊，係有3000條，呢個係虛數嚟嘅。呢個係基礎嘅，大家記住啦。咁大家會唔會可以俾個例俾我？如果喺個社會上，乜嘢人係會比較着重做好呢樣嘢？有冇人有興趣答呢個答案？係特首啊！無論你個答案正唔正確，你咁勇敢都係應該要俾份紀念品俾你㗎。OK， 嗱我舉個例嚟講，我個答案都未必準確喎嚇。舉個例嚟講，譬如話學生，尤其是小學生或者幼稚園生，佢仲好細個啊嘛，係咪？好天真活潑啦。但係佢入到個學校裏邊要受一種教育嘅時候，佢係咪要遵從校規？
循規蹈矩咁樣去學習啊，係嘛 ？OK， 好啦，既然要3000條法規要遵守係假設嘅咋，都好煩㗎，係咪啊？啊 OK， 咁如果再進一級嘅個道德高一個境界係咩嘢咧？有呢度再高級咧就係合情合理。補充嘅意思係懂得人情道理。咁300係咩意思咧？大家試諗下，如果你哋平日嘅屋企生活，或者學校嘅同學之間嘅生活即係譬如話依家我同你講嘢，呢位同學就望住我啦，大家有眼神接觸，係咪合情合理啊？OK 呢個係啊，啱啊！呢個我都應該有幾點品因為佢做得到就係做得到嗰個合情合理懂得人情道理大家你眼望我眼，你咁溝通㗎嘛，係嘛？互相有注目㗎嘛，係咪？係啦。OK， 我舉個例嚟講，大家又諗下，你哋平時接觸到嘅人係邊種人會多呢種咁嘅表現嘅？會着重呢種表現嘅？有冇同學要答？我就舉個例喎，大家可能有爭議性我個例唔知啱唔啱喎，大家試諗下。同學，老師OK 嗱，唔理個答案啱唔啱，你答咗就有幾點品我舉個例嚟講啦，就係做生意嘅人，大家諗諗，做生意嘅人。即係普通做生意一般做生意係會特別照顧到人情道理嘅，因為咁樣先至係可以係大家係溝通得好個和諧相處，係咪啊？你做生意都冇人緣嚟講係做唔好生意㗎，係咪你好似答咗咁耐，俾咗幾點品俾你等一等。OK， 好。咁點解係300先有講？有冇講過？未講係咪？因為人情道理，我哋平時生活嚟講譬如入屋叫人入表拜神啲類即係咁俗語話嘅，呢啲都係人情道理㗎嘛，係咪？即係好似同學咁樣，我同佢即係大家有眼神接觸，大家傾偈係咪？互相好有禮貌㗎嘛，係咪 ？OK， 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日常嘅生活所要配合嘅呢啲咁嘅人情道理，就並唔係好似法規咁多3000條啦。300係咪真嘅咧？係個虛數嚟嘅啫，係一個概念性嘅虛數，係咪？比3000係多咗啲少少300，同學係幼稚呢個問題嘅，所以你唔應該答佢，你係中學生嚟㗎啦，呢個係幼稚園生嘅問題嚟嘅，所以你答係應該嘅，應該要獎勵嘅。OK， 就係大家睇到係得1/10，但係呢個邏輯大家認唔認同先？有冇反對？好OK， 啱呢個我認為啱好啦，再上級又如何呢？既然除咗循規蹈矩之外，又懂得人情道理嘅人際之間比較和諧嘅，係咪咁再上一級係能夠做到咩嘢？敦品禮行係一個高尚嘅修養。大家聽住我嘅解釋。咩叫敦品禮行？高尚嘅修養，因為佢背後係有個定性係咩係我哋響人類社會透過我哋嘅歷史落嚟，係響我哋嘅社會嘅基本建制教都有，就話俾我哋聽，高尚嘅修養佢得到人哋咩尊敬、認同、尊敬，所以每個人都應該要去修養自己。我先舉一啲德目，大家睇下可唔可以再跟一跟落去，再補充下。仁義禮智，跟住有邊個答？仁義禮智。唔識啊？唔識即係要問老師OK 譬如仁義禮智、信愛和平、謙恭勤慎、忠勇
以數到30個德國，但係唔止30個嘅，大家再數其實接近，我都數到接近40個啊。咁但係30又虛數，呢個係數字遊戲，大家由3330，係咪越嚟越少啊？呢個答案好標準啦，一定係啊。OK， 好。咁再高咧又如何？如果大家都係有讀中文嘅，敦品禮行，高尚修養應該好明白，係嘛？都明白啊！外籍同學都應該明白係咪？敦品禮行明唔明啊？唔係太明啊！即係佢要修養自己咁解。OK， 但係呢都係話剛才講啊，個社會話俾你聽，其他人話俾你聽，你係要咁做㗎，先得到人哋尊敬㗎，係外力話俾你聽嘅，啱唔啱啊？所以最高層係乜嘢啊？修心養性，法內形外，即係法諸內，形諸外啊！大家聽得明啊？唔明啊？嗱，即係話咧，跟住要做嘅嘢，你修心養性對自己一種修為咧，係發諸內心嘅，唔係先頭所講敦品禮行，係外力影響你。老師叫你咁做，你就跟住做。依家變咗係你自己內心覺得係要咁做，你自己去做。咁何以係三呢？呢個問題答案比較複雜啲。有冇人敢答啊？有冇人嘗試答啊？有嘛？前面同學有冇人嘗試答啊？同我哋試下答下，點解係三？你估下得啦。你講得啱，剛才邏輯題越嚟越少啊嘛，得翻個3，咁佢係高咗級嚇，所以越高級越少喎。你睇到要1添啊，陣間係咪？嗱，陣間咧解個答案啦，1點解啊嚇？3係何謂3啊？我舉個例嚟講，我哋呢間係道教嘅學校係道家嘅文化裏邊有講老子係吾有三寶係乜嘢？大家知唔知啊？邊個答到我？吾有三寶，一樣。慈二曰健，三曰乜嘢先？有冇人俾答案？三心啊，唔係啊！呢個答案就暫時有幾點分啊？三曰不敢為天下先，所謂慈儉讓。不敢為天下先，我哋簡單啲個讓即係謙讓，係咪三樣嘢啊？有三寶啊嘛。佛教嚟講係有講咩啊？戒定慧。基督宗教有講信望愛，儒家都有指人用，呢啲都係一啲德目嘅追求。咁係咪一定係3呢？意思即係話，縱然係少啲，但係發自內心自己嘅價值嚟嘅，自己嘅追求嚟嘅，就係3樣嘢都已經係非常之好，非常之高啊！大家明白呢個邏輯嘛 ？OK， 好啦，要解一解啦。尤其是大家可以一陣參考下我下邊嗰個3格，即係單張裏面跟進嗰度個1嗰度大家揣摩下你嘅生活，你嘅同學你有冇遇到啲咁高嘅人呢？何謂1啊？天真純善，補充嗰度係天地良心。有冇我哋一般中國人講生出嚟係有良心嘅？有冇？係嘛？我相信大家有良心啊！即係話，如果係我哋天生出嚟有我哋嘅良知，而係響往後嘅生活裏邊，呢一個良知、呢個良心冇被扭曲、冇被遮蓋嘅話，我哋保持到一個天真、純良、純善。嗰種咁嘅心態，係乜嘢？就係良心啦。即係如果我哋係能夠本住良心做人，冇俾世俗嘅貪嗔痴慢所污染，呢一個係一個好高嘅道德境界。大家諗下你嘅生活、你嘅鄰居、你嘅同學。你
你所接觸到社會上嘅人，有冇人向呢個境界？有啊，恭喜你啊！我都好偶然遇到一兩個啫，我都62歲今年，所以你好有前途啊！好啦，嗱呢個世俗嘅道德咪講咗啦，大家一陣間就睇下單張裏邊跟進嗰度1嗰度啊 ，OK。咁講完世俗道德咧，我試下講下不道德嘅，好嘛？如果好啦，有邊個同我？如果係諗起不道德嘅，大家有冇要發表下乜嘢係不道德？邊個想講？呢個同學想講啊。講起不道德，究竟有啲咩諗起？殺人放火有啲犯罪嘅嘢都做咗啲。啱晒啊！應該有紀念品嘅。好啦，咁大家又睇下，以剛才個數字邏輯嚟講 ，H 就係不道德嘅第一級，即係唔係最犀利嘅級。我俾佢嘅形容係違規避責。一個人佢違反一啲法規，但係佢又走去逃避佢應該要嘅刑責，即係責任。咁我違規避責。而咧，佢係不斷去磨練自己違法之術，即係點樣？就係先頭咁講啦，即係佢係想住點樣去違反一啲法規，但係又唔需要負嘅責任。就不斷去思考同磨練咁你諗下，守規矩就可能我舉例守3條規矩，但係試下諗下，如果要違規避責，呢個人嘅要磨練自己嘅能耐。我舉個例講，我哋紅綠燈過馬路，綠公仔過馬路，同我安唔安全啊？綠公仔過馬路，安唔安全啊？你可能咧就係話太照顧安全啦，所以你呆咗喺度啦，唔緊要啦，一陣間會醒啲嘅啦 ，OK。3萬嘅意思咧，就係上面3000嘅10倍。我舉例嚟講，如果我哋紅公仔過馬路，你係咪要考慮好多因素，要留意好多因素啊？同我哋講一啲咩因素？有冇車行過嚟啊？知。對面有冇警察抄地牌都要留意啩，係咪？你旁邊有冇木頭車人推緊會傾到你啊？係嘛？有冇小朋友啊？你今日你就年輕唔緊要啊，年紀大啲嘅諗下，今日嘅膝頭哥走唔走得快啊？會唔會膝頭哥痛啊？係咪？係咪好多元素要考慮㗎？雖然暫時好似冇乜車嚟，但係遠架車嘅速度幾多，你行埋得過係咪都要考慮啊？係咪好多元素㗎 ？OK 所以要犯法，要唔俾人捉，其實要好花心思嘅，啱嘛？大概嘅就係咁嘅意思啦。咁如果再差啲係乜嘢啊？造勢營私、權能瀆職，大家理解係咩嘢啊？舉唔舉到個例俾我聽啊？貪污係講得好，應該有獎品啊！如果呢個幾個字嘅意思咧，呢個人唔係普通人嚟㗎，佢係有權有勢嘅人，而係你啱啱講得啱啊，同學，呢個人貪污。我舉個例嚟講，台灣都有一個民選總統係嘛？邊個啊？呢位同學啱，你講一次。陳水扁啱啦，呢位同學應該有獎品㗎。咁結果佢都要被告坐監係咪啊？要負刑責係咪？但係你諗下，唔係咁容易做到民選總統㗎。做到佢要貪污咁多，都唔係咁容易做嘅事。佢要花好大嘅能耐去做呢樣嘢，係咪？其實係咪好辛苦啊？咁同埋喺呢度，大家認唔認同佢係不道德啊？係嘛？原來不道德要
要咁費心嘅喎，好唔簡單嘅事係咪？OK， 再落去啦。剛才其實有位女同學答咗啦，咩殺人放火嗰啲同學講啫，佢講埋殺人放火。OK， 嗱，嗰度嘅形容就話奸邪惡毒無法無天啊，即係無惡不作㗎。大家有冇俾到個例嘅？有冇啲人物可以俾到例啊？有冇啊？前邊同學話好，邊度同學都好，有冇啊？歷史上有咩人物係呢類人啊？秦始皇啊，都接近啊，秦始皇係嘛？即係以我哋歷史講都應該係有獎運嘅同學啊。譬如話大家容易公認嘅希特拉咁樣係咪？二次大戰係咪？呢類咁樣。但係你咁容易做到秦始皇咩？咁容易做到希特拉咩？係嘛？所以係咪我呢度俾到佢再10倍300萬呢個咁嘅關係嘅數值？好啦，大家睇唔睇到個邏輯啊？剛才已經講過啦，由300萬去到1，你哋要做希特拉啊，因為要做個天真純善、人見人愛嘅人咧，先頭講個良心啊，大家揾個良心答，唔使俾我呢個冇獎品嘅，揾個良心嚟答呢個答案得㗎啦 ，OK？ 好啦，講剩一個係咪？超凡道德，超凡啊！大家明唔明白啊？即係當然唔係我哋普通凡人可以做得到㗎，係咪？即係會俾我哋好敬仰呢啲咁高境界嘅人，係咪？大家明唔明白嗰個數值啊？會見到個負無限啊！但係點解咧？有冇人試估下點解係負無限？係咪你想估？唔係啊！唔係呢個答案都好準確，不過係呢個冇獎品嘅答案嚟嘅嚇。OK， 好啦，我解一解啦嚇。B 嗰度超凡道德嘅第2級嘅境界唔係第1級啊，就係大愛忘我，無私奉獻。喺世間上有冇乜人啊？大家可以俾答案俾我，有冇？有嘅請講。你可以唔一定要講人名，但係講一啲某種類型嘅人都得嘅。唐太宗啊，咁特別嘅政治人物，嗰度有個同學啊，你等等先啊。係啊，呢個獎品一定要俾嘅，呢個就即係我諗呢個答案冇乜爭議性嘅，係咪啊？德蘭修女冇乜爭議性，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呢類係聖人嚟㗎，係嘛？佢係只係關愛住大家，係幾乎忘記自己，每日嘅生活佢只係關愛大家，係咪啊？係無私咁將佢嘅生命奉獻出嚟，俾呢個世人嘅。咁咩叫負無限啊？呢個要攞翻我哋道家嘅文化嚟解釋啊。有冇聽過為學日益？有冇聽過啊？好 ，OK。有冇聽過呢個？有冇聽過為學日益？即係話咧，我哋要做學問功夫咧，每日要增益自己。好啦，咁為道係如何啊？即係我哋要修道啊，應該點啊？有冇人試答啊？為道就日選，選之又選。呢個係道家嗰個逆修嘅要求，可能大家未必一定明白個道理。意思即係話將我哋響俗世所污染咗自己嘅一種被貪嗔痴慢呢啲唔好嘅特性，唔好嘅習慣，
去選，即係拋棄，明白嗎？即係將自己唔好嘅嘢一路咁樣去改善，變咗冇呢啲唔好嘅雜業，無限地去拋棄。個概念係講，大家唔知明唔明啊？明唔明啊？將唔好嘅嘢無限咁樣去拋棄，咁於是進咗一級，天人合一，無量智慧，呢個好高境界。就點解正無限呢？因為如果我相信可能唔同宗教都有可能有咁嘅論述，道家就好明顯嘅，即係道教嚟講，就係當你為道所日選，即係一路將呢啲唔好嘅嘢拋棄之後咧，你嘅智慧就會增長啦。當然呢啲境界唔係我哋普通人可以領悟嘅，係咪？所以超凡啊嘛，所以我都唔敢講太多啦。大家大概起碼掌握個概念啦，好嘛？咁所以大家記住喎，點解有啲數據出現？佢唔係一個實數，係一個概念性嘅虛數，但係佢裏邊有佢嘅邏輯，係咪？由最差嘅不道德奸邪惡毒一路上去，其實越簡單越好。我哋能夠把持住我哋嘅良心，做人做事，應該已經係非常非常高嘅道德境界。相對嚟講，大家要注意。如果感覺我哋嘅良心好似有點並不時時存在嘅話，係咪我哋被呢個俗世有好多唔好嘅嘢污染咗我哋？我哋追求緊嘅嘢，俗世所追求緊嘅嘢係咪有問題？當然我今日唔能夠即刻俾到個答案俾你，答案係要你哋自己做功夫，睇下做唔做到所謂為道日選嗰個功夫，好嘛？嗱，今日咧，我相信呢個圖表未必講得晒嘅，唔好介意。只要我希望咧，大家都希望覺得係有得着嘅，或者係對你哋有呢方面產生到興趣，繼續自己探索何謂道德，究竟重唔重要咁先係我哋已經解決咗一個問題。呢個道德可分高低等級呢個問題，大家覺得係咪已經有答案啦？有冇人反對道德係冇分級㗎？冇啊，冇人敢舉手係咪？同我係咪想發表下？唔係啊，OK。好啦，咁我哋跳一跳咯喎。我再都係引申，因為呢個框架好重要啊，同大家引申一下。我諗我哋就從底嗰度講翻上去好嘛？呢個紅色嘅框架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由呢個最低嘅奸邪惡毒無法無天嗰度開始講，我哋去探討個問題：道德與我何干？大家關唔關心啊？有冇人唔關心呢個問題嘅？道德與我何干？冇人俾答案啦。OK， 好，咁我就講啦喎，即係話咧，最低嗰級奸邪惡毒無法無天嘅人咧，佢嗰個心態我哋先探索呢個心態。當然一齊講好嘛？佢嘅心態就係咪天地任我可以橫行無忌嘅？會唔會揣摩到呢種心態嚟㗎？當然大家都比相對係善良嘅人，好難揣摩嘅，係咪？咁如果係社會嚟講，對呢種人可以點樣處理咧？係只可以剿滅。好意思啊，呢個類似，但係都有啲用都剿滅。呢啲係咩人咧？佢嘅格係咩啊？魔鬼嚟㗎。
如果大家諗下，如果社會上都係呢種人，你會覺得會點咧？第八就係個社會現象，即係話大部分或者全部都係呢種人，即係都係假設嘅。大家諗會係點啊？大家都覺得係天地sorry啊，識嗰啲大家都覺得係天地人我係奸邪惡毒無法無天㗎，乜嘢衰嘢都會做嘅咁樣，會點啊？啲人會互相打交，就會死晒咯啲人。OK 好你將我嘅文字演繹得好好，所以有呢個好答案嚟㗎，楊將軍咁唔使我再講啦，大家明啦，呢個同學講得好好啦。咁再上一級嗰啲權能組織，即係先有同學講話貪污嗰啲人係嘛？如果你個社會好多貪污人會點佢嘅心態係點佢好着重個人利益啊嘛。唔好意思我啲係操作得唔好逆我者亡。咁個社會會點唯有制裁佢咯，先能有人舉個例係咪扁係咪？咁咪制裁佢咯係咪？唯有拉佢坐監係咪啱啊 ？OK， 咁呢種咩人嚟㗎？害人害己所以個害字大家睇到係咪咁如果呢個社會充斥咗咁嘅人會點大家都極之私利嘅呢度寫就陰謀陷害，互相去陰謀陷害因為要自己攞最大利益，有人阻到佢嘅，佢就陷害人哋咯。個社會係咁嘅時候，大家會生活得開唔開心唔開心雖然好簡單答案未必有獎品但係你答得好好我話再上一級係點違規避責嘅人會係點最近啲人其實係咁貪圖小利嘅人就好多時係咁噶啦以利我為上，有利益就得㗎啦，貪小便宜攞着數甚至乎佢咁樣會影響到人紅燈過馬路都影響到㗎，個車可能要急剎車係嘛 ？OK 咁所以咧個社會係不屑呢種人嘅，呢啲係壞人嚟㗎但係呢個社會如果好多啲人會係點呢度講危機處處，認唔認同有冇人唔認同如果係啲同學，如果好不幸地你嘅同學周邊都係咁，你點算？係咪？咁好彩大家都唔會喺我哋道教學校，大家都係會追求道德㗎嘛，係嘛？喂，今日我點解會喺度講同大家分享咧？係咪 ？OK， 好啦，要我哋又跳翻上去世俗道德啦。世俗道德循規蹈矩嘅人會點佢覺得遵法無害咯，佢覺得我守法對我自己冇害我唔會俾人哋話，唔會俾人哋即係或者係犯咗法俾人哋拉係咪啱佢覺得冇害係咪？咁呢種人係點佢基本個社會係覺得佢基本有做人嘅尊嚴，即係話相對佢低一級嘅違規避責嘅人咧，其實佢冇乜做人尊嚴，佢成日都係貪圖小利係咪 ？OK 咁呢種循規蹈矩嘅人咧，我哋都可以話佢係好人嚟㗎，有冇認唔認同但係如果只係懂得遵法無害，即係循規蹈矩、依章守法嘅人，大家會覺得，如果成個社會都係呢啲人，會點只係守規矩，但係已經去唔到嗰個人情道理嗰級會唔會覺得我呢度寫得啱唔啱係平淡無情啱就係好OK。咁如果你話係再上一級嘅，係合情合理、人情道理，佢嘅心態大家可以批評我我用呢啲詞啱唔啱咧？有冇更靚或者係更好或者成個結構都有問題咧？大家可以隨時提出嚟嘅我呢度認為咧。係佢嘅心態就係和合相迎。咩叫和合相迎大家和和氣氣、和洽相處，好融洽，係咪雙贏good 咁
另外一個就係社會對啲人嚟講咧會尊重佢嘅，覺唔覺得係咁啊？啊，OK。咁呢啲係比好更高一啲啊，呢啲良人嚟㗎啊！如果係個社會係咁嘅時候，係咪可以互相和洽相處啊？係嘛？啊，呢啲都係唔係我哋要追求嘅？我哋應該追求更高境界，啱唔啱先？啊，咁就要努力㗎，講啱嗰啲啊，要努力啊。OK， 咁再高係點啊？再高係敦品禮行係如何啊？因為佢基本個心態係上賢上禮，佢係崇尚於做一個有禮之人想做一個賢人嘅但係呢啲係外力教育佢、指導佢係要咁做嘅咁呢一種人嚟講咧，係做得到嘅話，係得到社會嘅尊敬嘅，認唔認同咧？敦品禮行嘅人會得到社會尊敬冇人反對啊嘛，係嘛？OK。咁呢啲係賢人賢良之人如果社會都係呢種人嘅話咧，我呢度寫係成個社會嘅禮義共融，其實都已經係好高境界嘅社會。大家諗下係咪？我哋香港社會係咪同呢個境界有冇差距咧？大家諗諗啊，唔需要俾答案咁如果再高嘅境界就係修心養性嗰種人佢係點樣嘅心態佢係關愛修德，即係佢平時係好關懷、好中意去修養自己嘅德性德行嘅咁呢種人咧，其實社會嚟講係尊崇呢種人呢啲係尊者嚟㗎如果成個社會都係咁高層次嘅人，大家真係仲親為兄弟姊妹係應該會覺得係互相之間係好親愛、好幸福嘅。因為你周邊嗰啲人，你諗下係咪好好係咪咁再高嚟講咧，就係先頭講啦，嗰種天真純善嘅人呢種人嘅心態咧，平時都係好感恩、好愛護一切嘅我喺呢度想就引落去。大家揸住個單張嗰度3跟進嗰度，大家睇睇呢個文字，大家有冇爭議性？我認為咧，天真純善嘅人佢係俾人哋好親切、好善良嘅感覺嘅，有好強嘅同理心。同理心大家明唔明？有冇唔明嘅？好唔明？OK， 係近乎冇理我他，呢個他字要加多個物件個他。咁就合理啲啦，更加好啦，明白嗎？即係佢係冇乜理我他之分嘅，冇呢個分別心嘅。譬如話佢嘅朋友整親隻手，個朋友痛，佢自己覺得好似自己痛明唔明呢種感覺你又知好你嘅心理一定好好。咁我話佢有本然嘅感恩、慈悲、殘忍嗰種情懷。大家諗諗啦，呢種人你遇見佢嘅話，你會唔會覺得佢係其實真係好美麗、好可愛？可能喺呢個社會唔容易講得到，係其實會令人哋好羨慕，係好敬佩、好欣賞呢種人格，其實好高。我希望大家細味下，我呢段文字未必係最啱。但係大家細味一下，呢一種境界嘅真係好美嘅。冇反對如果係即係如果呢種人，我相信我會覺得個社會覺得呢個係好尊貴人嚟嘅，係一個好真，即係真人應該係咁。人生出嚟應該係本住良心，就應該係咁嘅，唔係咁嘅，因為我哋受咗俗世嘅
污染，先至變係真嘅啫。所以大家每個人都有本質係非常之好嘅，但係相對嚟講，如果係真係個社會全部都咁嘅人，當然呢個係唔可能嘅事。但係大家試想像下，係咪皆大歡喜啊？係咪皆大歡喜啊？唔會有罪惡啊，係嘛？會。好啦，咁如果係超凡嘅道德，大愛忘我呢啲，其實屬於7嗰度睇到係屬於聖人境界嚟㗎啦。佢嘅心態係利眾無我，係只有大眾，係冇自己嘅。所以聖人就係咁樣嘅心態，明白嗎？佢顧全大局，只係顧大家嘅，對自己嘅功名利祿係唔考慮。佢希望做到就係為大家能夠做得更好，呢就係聖人嘅境界啊！但係我好難形容啦，如果社會真係全部聖人係會係點樣？所以呢4個詞一個神聖榮耀，未必係最好嘅，但係我都唔係太懂得形容。如果大家揾到更好嘅詞就最好啦啊！咁再高亦都其實可以輕輕略過一下啦，就係呢種天人合一嘅人，佢其實個心態，我覺得我傳魔咋嚇，我唔懂嘅其實，我係傳魔。佢覺得係萬物同根，即係佢連魔鬼都愛嘅呢種人，佢都希望魔鬼能夠回心轉意，變翻好人嘅。大家明白呢種講法嗎？啊，咁呢種係神嚟㗎啦。我哋嘅社會係敬拜呢種咁高格嘅，我唔叫呢個人已經係神級嘅，係咪 ？OK 啊？咁如果係全部都係咁啊，喺天堂上面可能有啊，呢個係一時嘅歪念咁，但係佢之後改翻好，咁佢係算係咩級嘅人咧？你呢一個問題係非常之好，未有答案咧先要俾個獎品俾佢，真係啊，非常之好，你好用心聽啊！鼓掌，大家鼓掌下。呢一個問題咧，有呢個圖表裏邊咧係有關涉到嘅一種論述，就去到14嗰度啊，去到14嗰度啊，好嗎？啊，亦都某程度有啲係社會性嘅論述13嗰度啊。但係依家你保留住呢個問題先好嘛？我睇下講唔講到嗰度好嘛？再睇下可唔可以答到你好嘛？啊，多謝你啊！好啦，呢度就基本呢度。我想問問大家有冇任何問題？講一兩頁 PPT， 冇問題就轉去第3先啦。有同學有問題啊 ？OK， 好。咁我想問啦，即係你啱啱有個圖表㗎嘛？咁我想問，即係跟照我啱啱個理解啦。就係專知天地人我嘅人咧，就係要剿滅佢，就係要唔俾佢喺呢個世界上生存啊，係咪真係咁嘅意思啊？即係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咁你要話邊個去剿滅呢啲人咧？即係如果假設我今日對住一個無我不作嘅人，咁我係一個好天真好善良嘅人，但係因為我出於要剿滅佢，咁我開槍病死咗佢，咁我仲算唔算係一個天真純善嘅人？你呢個問題咧就係好好。有獎品，因為呢個同學一定係好專心聽，好消化到講緊嘅嘢。就算可能我講得唔好咧，佢已經有一套思考啊，所以非常之好啊！我希望呢位同學咧，同埋幫手嘅同學都係能夠喺呢方面咧做啲功夫，將來有你俾我呢個更好嘅見解同埋一個即係喺道德方面探索嘅一個內容好嘛？啊，同埋一啲成就好嘛？啊，咁你啱講嘅情況咧，你啱講即係話，如果係既然奸邪惡道嘅人啊，佢一個咁樣嘅心態同埋喺社會角度嚟講，都應該係要剿滅佢噶啦啊！咁你如果係真係直接剿滅佢，但係你係一個天真純善嘅人，係嘛？咁樣點睇你嘅呢個道德點樣評價你咧？係嘛？係咪咁意思啊？如果係一個超
前提嚟講就係呢個人已經係奸邪惡毒無法無天，係咪？我話除咗神啊，係會覺得萬物同根，有咁深咁廣闊無限的愛心，都想將魔鬼都拯救過嚟。但係我哋唔係神啊嘛，我哋喺現實社會嚟講，現世嘅社會嚟講，既然呢度如果定性大家冇反對奸邪惡毒無法無天，社會係要剿滅佢嘅。無論你係邊一級，你剿滅佢都係冇可以講你講話有冇罪就應該冇罪啊，因為個社會即係話公義要剿滅佢㗎嘛啊，即係用文字嘅邏輯可以咁講啦，係咪？但係你提得出呢個問題，一定你對呢方面有一番思考，係非常之好嘅事，好嘛？我咁樣答你未必答得好，你好滿意係咪？啊，可能你仲要慢慢深思下呢個問題應該點處理啊，但係。前提就係喂，佢定性咗佢已經喺呢個圖表裏邊係該被社會剿滅嘅人啊，咁佢邊個執法都問題唔大，係社會嘅共識嚟嘅，係嘛？好啊，多謝你啊！好啦，我哋另外處理一個問題，包括大家如果覺得黃副主席你講得好悶啊，你哋都提出㗎，都係一個直率嘅意見，我都要參考你嘅意見，好嘛？啊，咁啊有舉手係嘛？哦，呢個同學個咪響隔離嚇，請講啊。黃副主席你好，我想問一下所謂自亂世用重點，同埋你啱啱喺個圖表入邊都講到I 同埋 J 嗰一類人一定要剿滅同埋制裁啦，而且你啱啱回答同學嗰度亦都講到話要由社會定性去用乜嘢懲罰去處罰佢哋啦。咁我想問下根據翻自亂世用重點呢一句，係咪一定要用到一啲比較極端、比較嚴重嘅刑罰，例如死刑呢啲極刑，先可以阻嚇到佢哋咧，或者先可以處理到佢哋咧？好啊，多謝你嘅問題。我哋俾一獎品嘅呢個問題真係好啊，有 OK 啊。你呢一個咁樣嘅設定咧，係要睇當時，即係我個人覺得啊，係要睇當時嘅整個社會，即係個背景啊，係如何嘅。自亂世係咪應該用重點？喺我哋中國傳統講嘅邏輯就係咁。問題就話我哋有冇將佢好仔細地數據化，即係或者係啦，即係個程度可唔可以用數值表示嘅咧？係好難㗎嘛。何謂亂世啊？亂成點啊？有冇分級啊？係咪？啊，用重點用乜嘢重點啊？重得如何啊？係咪？好似最近菲律賓總統即係呢個消滅嗰啲罪嗰啲反毒嘅分子係咪？佢有陣時不經審判就可以即係正法㗎啦，係咪？啊，咁呢一種嚟講係某啲國際社會係好攻擊佢，咁樣係唔啱啊，唔合人權啊咁樣啊。咁呢一個嚟講，其實係要考慮佢整個社會好多資料，我諗包括埋佢嘅歷史啊，佢呢個國家嘅一種習慣啊，社會嘅相對現有嘅法律啊，即係或者民情啊，好多嘢係要綜合嚟到去看待嘅。而我呢個圖表咧係將佢簡單化咗啊，大家覺即係點樣所謂簡單化？雖然同學最早期有個比喻嘅，哇！呢個圖表好複雜啊，但係已經係將道德呢個大問題啊，簡單化喺一個圖表裏面，係咪啊？咁所以就真係要去判斷你剛才講嘅問題咧，係要知道佢會有好多背景，然後先至去研究點樣嘅措施先至配合到方方面面嘅，包括咗呢個社會或者呢個國家嘅歷史啦，係嘛？佢嘅民風啦，佢嘅法律係點樣啦，係咪？啊，即係方方面面啊，即係係咁容易即刻俾一個直接嘅答案俾你嘅，啊，唔知咁樣答啱唔啱啊？好
OK， 好多謝你嘅問題，都係好有計劃性。我唔知點解呢個 PowerPoint 會整到咁嘅，唔應該係咁嘅喎，下邊嗰度。不過大家有單張唔緊要啦，係嘛？各盡所能，止於至善。我諗跟住落嚟咧，我知道今日咧我哋可以係好似做到4點半，有個半鐘頭咧，我處理得唔好咧，我驚大家會瞓着覺㗎。不過暫時睇大家好似都幾精神啊 ，OK 啊？有同學有問題啊？有問啊？我佩主席你好，啱啱佢提到話道德有分前設法即係道德嘅。咁我想問人本身一出世咧，有冇話處於邊個範疇嘅？話本身係邊個範疇？係需要後天磨練或經歷先至呢啲去做嘅。多謝啲同學㗎，講得好好㗎。即係大概嘅意思係人生出嚟係咪就已經有可能分級？抑或冇分級？喺邊個境界咧？咁啊？咁嗱，呢個其實如果係探索呢一個咁嘅問題咧，我諗係要從唔同嘅角度去探索咧，我諗會有唔同嘅答案嘅。有啲會唔會犯罪都有犯罪基因係嘛？即係係嘛？咁但係如果以一啲宗教嘅哲學嚟講，譬如佛教嚟講，每個人都有佛性，係咪啊？咁即係應該係平等喎，生出嚟嘅時候應該係佢帶有佛性嚟嘅喎，係咪？係嘛？咁道家先頭都講啦，逆修老子有講啦，復歸於嬰兒之未孩。明點解呢句可能深啲，尤其是對啲外籍同學。咩叫復歸於嬰兒之未孩啊？啱啱講個父無限啊，將俗世嘅貪嗔痴慢各方面唔好嘅習性一路咁樣拋棄到以至於無啊嘛。但係點叫呢一句諗落去嘅復歸於嬰兒之未孩係點解啊？嬰兒之未孩就話個 BB 喺媽咪肚裏邊未出世嗰種狀態，大家試諗諗，未必我哋用好科學嘅探索，但係大家試諗諗，喺咁嘅狀態係最天真嘅。佢有一個人嘅機能，心肝脾肺腎運作緊，係嘛？即係裏面係運作緊一個人嘅生命嚟嘅。但係佢未有受俗世嘅任何污染咗佢嘅性情啊，係咪？咁即係話先頭個同學講，生出嚟有冇分？喺道家呢種逆修嘅觀念推翻上去嚟講，佢應該冇分係嘛？嬰兒之未孩最重㗎，佢就係最低都係先頭。大家都單張睇到同埋呢度，即係話嗰個天真純善、天地良心嗰個境界。你問開我又補充一下，我記得唔係好清楚，喺英殖時代，好似香港元旦新年都有英皇嘅嗰個發表佢嘅文告嘅，即係元旦嘅時候一個君主佢代表個國家係去發表呢啲咁嘅元旦文告咧，佢唔會好似佢嘅首相咁樣。或者係其他政治團體佢會去即係唔會去討論國家嘅未來應該點樣嘅計劃，具體計劃係嘛？用咩戰略點樣去發展，或者國際外交應該點，佢唔會指點，佢會表現到自己係好天真、好關愛所有嘅國民，就好似自己係個慈母。對住自己嘅兒女一樣雖然社會冇明顯標榜，但係其實你諗下，佢哋係就係想表現俾人睇，係真定係做出嚟唔知啊？就係自己係天真純善，明白嗎？你大家諗諗係咪咁樣？OK， 好啦，呢個問題係。各盡所能，止於至善。我諗我唔會好仔細講，
但係如果大家有問題，我一定會答你哋。係有同學有問題啊？咪響度，OK。有個副主席你好，我想問咧，即係而家有同性戀啊，即係啲人認為同性戀都係唔道德嘅，咁你認為同性戀係屬於邊一個級別？不在於我哋睇翻先。喺呢一度咧，係不在於就直指同性戀就應該有邊個級別，除非我哋有咗個共識，將同性戀嗰個做咗個另外一個關涉到道德問題嘅一種一個清晰嘅命題出嚟。我應該點答你咧？如果你從一個如果我用試呢個圖表套落去嚇，你講同性戀係講現實嘅一個社會嘅有咁嘅情況出現嘅嘢，係咪？我哋唔係講到佢喺天堂嗰度點樣，唔係講現世嘅啊。好啦，有同性戀嘅出現，如果我哋以一個呢度睇啊，第一點我哋知嗰度。呢度知呢度啦，循規蹈矩、依章守法嚟到去分析佢先。如果呢個社會佢嘅法律係容許或者不容許同性戀，明白嗎？咁就係用呢個角度去睇，佢有冇遵循法律，啱嘛？好啦，有冇遵循法律之外，佢上去。用合情合呢一級合情合理、人情道理嚟到去作一個考慮，就要講社會嘅風氣啦。唔好意思啊，有時咁識咗係講社會嘅覺得情與理嘅問題。明我咁樣引導你都話，就社會嘅講情説理嘅角度去睇，如何看待同性戀。好啦，再上一個敦品禮行、高尚修養，我先有解釋佢背後係乜嘢嘢啊？係呢個社會佢嘅歷史文化教育引導人，一個人又好嘅全社會人，認為邊一啲德行係屬於高尚嘅修養，係應該要自己去追求去修養嘅。咁喺呢一個咁嘅社會嘅歷史文化社情，對同性戀點睇？覺得唔係個可接受嘅道德行為，抑或係不道德行為？再上一層，就係先我所講嘅修心養性。當事人又好，佢以外嘅人又好，社會看待又好。係咪從心嘅角度，內在有一種道德嘅善嘅追求嘅角度去處理呢個問題？譬如當事人，佢係咪真係一種內在嘅價值而好自然地產生同性戀？內在嘅善嘅價值話，善的價值，即係話貪玩下，自己都唔查知嘅，都誤解自己嘅性傾向，會唔會咁？我唔知啊，我對呢方面冇乜經驗。咁另外啦，社會看待呢個問題嘅時候，同樣地，會唔會都係去翻呢一種咁嘅道德層級去看待呢一個咁嘅課題嘅？看待呢一對同性戀的人咧？你明唔明我咁樣引導你去考慮呢個問題啊？咪你我講到呢度，唔講再求嗰級啦。你有冇任何回應嘅意見啊？有冇咪響度俾同學發表下？呢個咪失咗蹤嘅會喺度啊，喺度啊！唔係呢位同學，呢位同學啊，
解嗰啲人會認為同性戀係唔道德嘅？你呢個問題，如果要將你嘅問題搞得清楚咧，你都要講好多嘢喎。你講係邊啲人啊？即係一般嘅人都認為同性戀即係好唔符合我哋嘅思想咯。所以我先頭引導你就話，你去先考慮係咩人啊？我呢度有淨係俗世嘅道德係屬於有道德之人啊，有道德之人我哋要分5級，未講到天真純善啫。先諗究竟你係邊啲人，邊一級嘅人啊？點樣睇？佢哋點樣去睇？你呢個都要搞得好清楚先有得討論，係咪啊？你唔知明唔明我嘅意思啊？係嘛？你話唔係喎，去到超凡道德，喂神都話唔得喎，話唔啱喎咁樣，咁係另外一個問題，係咪？你話唔係喎，我拉翻落去就話嗰啲人，所謂嗰啲人話反對同性戀嘅，佢係嗰啲奸邪惡毒嘅人喎，咁又係另外一個角度嘅問題，係嘛？所以如果當然你唔好介意，我唔係話耍你，係咪？你要即係將個問題嘅背後嘅資料搞得好詳細、好清楚，我哋先至可以討論。如果唔係咧，粗疏地討論咧，個答案係變咗有啲不負責任。就算我好用心俾答案俾你哋，我都不負責任，係咪？但係你突然間提出個問題，我覺得就話，如果你話點解人哋咁樣，咁就睇下邊啲人，我先係用個4級嚟到同你講，佢用咩心態嚟到去看待同性戀嘅，係咪？咁如果你係舉例講啦，你係一個好虔誠嘅教徒，如果你覺得神俾你嘅啟示，神都唔接受你喎，話你唔應該咁喎，咁你自己有另外一個消化係咪？但係亦話係一個不道德嘅人同你咁樣講喎，係嘛？即係同呢個反對同性戀喎，咁有另外一種睇法係咪？咁所以你呢個問題要將背後嘅好多嘢理清咗，先至有得去再進一步討論。可能甚至每個討論嘅角度都唔止一個角度去處理，係咪？但係當然呢個都係社會或者國際社會都好關注嘅問題，你係提得好好嘅多謝你先可能俾唔到個絕對嘅答案俾你好抱歉啦。呢個同學有意見嘅，等等先你點睇同性戀啊？今日咧就好難牽涉到呢啲問題，越扯越遠啦，所以我今日亦都唔係話真係去轉呢個，因為呢一個圖表咧已經係要花我哋好大時間。我相信咧，你呢個問題咧，可能係將來可能透過如果學校有咁開放，可以俾大家通識嚟到討論啊嘛，都可以係探索，因為呢個都係國際社會現時面對緊嘅問題嚟嘅，係咪？多謝你先啦。有朋友提醒我，今日其實4點鐘完嘅，我都忘記咗我今日係2點半完，即係上2點半開始。如果太長咧，大家會覺得悶。咁所以我好鼓勵大家多啲 Q&A 嘅。有同學係好嘅，即係你哋提問題，我好開心嘅。我驚我啲一則咧就讚賞你哋提問題，第二我驚我啲紀念品排唔晒啊。咁如果一個人嘅本性同埋道德咧都係良好嘅，咁佢成日幫助人，但係佢喺一次幫助人嘅時候咧，就用錯咗方法，做咗唔道德嘅事，咁我哋應該點樣對待佢？係制裁佢哋原諒？多謝啲同學意見啦，大家睇緊個紀念品俾你。你啱啱講嘅問題咧，就即係佢本身係個心態係好嘅，但係佢可能用錯方法，係咪？咁呢度嚟講咧，其實你等陣先啦，我未講到啊，亦都驚今日唔夠時間講啊。你睇下呢度咧，關鍵元素呢度有6樣嘢，要解讀呢一個圖表咧，就係咁嘅，大家要知。法仔呢度，我唔知點解會下面塗黑咗，我唔明喎。我原來應該係個
我唔應該係咁㗎。呢度咧意思就話，如果一個良好嘅法制啊，個基礎啊，最多係將個社會係推動到去呢一個對過去係咩咧？對過係J 照 J 照 F， 大家睇唔到啦，即係遮咗啊J 照 F， 即係 F 嚟講咧就係話係合情合理、人情道理，即係話一個社會嘅法制啊，佢最高都推到去合乎人情道理，仲係唔係去到頂添？你留意下嗰條線去到一半嘅啫。但係唔好嘅法制會令到個社會真係向下跌到落底㗎，明白嗎？你有冇聽過？嗱，我未去過，我亦都唔知得太多。索馬里呢個海盜國家，聽過未？索馬里未聽過？佢哋係好多啲海盜咧，就會即係劫啲商船啊，嚟到攞贖金嘅，咁樣令到等於當生意嚟做嘅。咁呢啲我哋會懷疑啲國家真係冇乜法制係咪？係咁樣嘅。咁所以嚟講，如果冇個法制會推到個社會向到最下。但係最好嘅法制最多係去到一半嘅人情合情合理嘅人情道理。我舉個例嚟講，新加坡係唔準10歲以下嘅小朋友喺外面食飯係食呢個乾炒牛河嘅。呢個大概係好似10幾年前立法嘅。咁佢係乜嘢？佢係照顧啲小朋友健康啊，乾炒牛河揾豬油炒先好食嘅。你食得豬油多對身體唔好，佢好注重國民嘅健康，所以要立法，明白嗎？舉個咁嘅例，即係好粗，當然啲例好粗疏啊，明白嗎？我兜咗個圈你剛才講嘅係偶然做咗唔啱㗎嘛，嗱就係咁啦。大家睇睇，如果你哋揸翻你哋自己張單張啊，就係喺呢度嚟講，有良好嘅法制做基礎，仲要有好嘅建制教育嘅栽培，再嚟有心靈嘅修練。然後先一步步推到最高境界，最高境界，明白嗎？明白我呢個含義嘛？呢個圖係咪？而每一個項目教育嚟講如果唔好嘅教育都會跌咗落去呢度㗎。最好教育可唔可以去到做神啊？唔可能㗎，最多係真係教你點樣做聖人，明白嗎 ？OK 你除非有自己好高嘅心靈嘅修練，先至可能去到最高嘅境界。但係你如果係主動去做心靈修練嘅人嚟講咧，差極都已經係敦品禮行嗰種境界。咁明白呢個圖結構嘛？咁你剛才講嘅嚟講咧，其實我想帶出嚟知識係好重要，道德好重要，但係知識都好重要，明白嗎？知識嚟講吸取當然基本喺呢個圖表嚟講6個因素、6個元素，教育係好重要嘅，你要吸取知識係咪？係嘛？呢個係俾到你一個吸取知識嘅資源喺教育嗰度。當然隔離嗰度呢個家庭對你嘅教育都好緊要係咪？即係個知識嚟講吸取係嘛？因為父母係最愛你嘅，無條件係愛你嘅。佢覺得你需要咩知識，我諗佢係傾囊相授都會教你嘅，係咪？咁呢兩個基礎一個教育一個家庭裏邊俾你嘅知識咧，係應該係一個主要嘅來源。你有良好嘅知識，加埋你剛才有所講嘅一個好嘅善良嘅高道德嘅心態，做錯事嘅機會就少啲咯。咁樣答唔答到你？多謝你啊！不如仲有冇問題啊？我諗我今日可能講晒16樣嘢俾大家聽嘅兩位同學真係好兩位同學，第三位如果有一個人為咗正義做咗一啲好多不道德嘅事，咁呢個係算咩階級？同學你講係有個人做咗好多不道德嘅事，係咪啊？做咗好多不道德嘅事，為咗佢自己嘅正義。為咗佢自己嘅正義。OK， 好呢個將個問題先將個命題搞清楚先。為咗佢自己嘅正義，呢位同學，你嘅意思係咁樣講啊？同學，
同學，你嘅意思話為咗佢嘅正義，佢認為嘅正義，你俾個咪俾佢，我哋對話我哋。為咗正義。係為咗正義，即係話係客觀嘅正義係咪 ？OK。社會正義。社會正義。咁如果嗰啲人犯嘅罪，其實唔應該係要殺死佢咧，但係佢就選擇用一啲殺人嘅方法咯。因為有兩位同學一齊組織呢個問題㗎。即係如果有個人咧，即係為佢社會嘅正義殺咗一啲人啊，同埋一啲阻止佢嘅人啦，但係殺嗰啲人咧，其實犯嘅罪其實唔應該係殺佢咯，或者一啲好少嘅罪咯。多謝兩位同學啊！多啲獎人㗎，人與人之間要多啲鼓勵㗎。表示大家都係好有良心㗎OK， 呢一個問題咧，又係真係其實就唔可以三言兩語嘅，因為第一就你問嘅，我唔係話你哋唔夠清晰，但係因為我諗都係有啲假設嘅，即係譬如話佢個過程係點啊，即係啲等於警察查案啫嘛，都要好仔細去，即係唔係淨係去質疑嗰個疑兇嘅動機嘅。裏邊嘅整個過程好多嘢去掌握，係咪啊？然後用佢哋嘅專業嚟到去做個拆解，啊，然後再用去到法院先至去審訊庭上，係嘛？係一個好深層嘅過程。但係籠統嚟講，即係你手講嘅，佢係你兩個同學組合起上嚟就話，有人為咗正義，我就講佢係真係正義先啦，真係正義，係咪咁意思啊？即係客觀地係真正嘅正義，又殺咗人係咪？咁啊係，如果係某程度嚟講，如果問題對方係咪響我呢個圖表覺得佢已經係最低個級，應該剿滅㗎啦，係咪？如果唔係應該剿滅嘅嚟講，我諗響現有嘅法律嚟講咧，呢個人都係犯咗殺人罪。我哋唔好講話，我哋用神個角度去考慮佢，嗰個胸襟可以去到話萬物同根，明白嗎？佢會覺得所有一切都係同一根源嘅，善惡取捨係其實可以再去改變嘅，可以教導嘅，可以去處理嘅。佢可能神嘅胸襟係有咁大，所以魔鬼可能佢都會愛嘅，佢想改善、改變佢啫。我哋唔係去到神嗰級啦，係咪 ？OK， 我哋係普通俗世人，就要考慮翻先頭我答一個同學，個社會環境角度係點咧？法律係點咧？係要考慮嘅。先頭講過索馬利海盜嘅國家，點解會咁多海盜咧？點解佢哋降3節嚟做咧？係可能有佢嘅國情存在，有特殊嘅國情存在。唔可以將佢嚟到去攞同香港一個建基咁紮實嘅法治社會嚟相比，所以好多嘢係要同多角度、多條件嚟到分開嚟到處理佢考慮。世界唔係咁單純，我哋要認知世界唔係咁單純，就知道要好努力去多啲知識、多啲經驗，提升自己嘅道德同埋知識，然後先成為有能力嘅人，先可以面對呢啲咁嘅問題。複雜嘅問題都唔怕，因為始終要人去解決嘅，係咪啊？我係俾唔到個絕對答案俾你，但係我所謂原則性，我負責地就係咁樣回應你，好嘛？多謝你啊！多謝老師提我，但係我覺得先頭有個同學啊，你簡短啲，佢因為先頭叫佢話有個問題㗎，我要俾佢機會問，我又要盡快答，因為4點鐘開到又8點。我係科邊羅君，我想問咧，有雞先有蛋先啊？
對唔住，真係冇紀念品嘅。雖然嗰啲紀念品可能未派晒嚇，因為呢個同今日嘅課題唔同啦。你第二時咧去有一啲深入嘅主講嘅時候咧，你就問嗰個主講嘅人啦，好嘛？多謝你啊！好啦，因為咧時間問題我就誤會咗，以為4點半添，原來4點鐘要完㗎啦，亦都有旅遊巴等住大家嘅，所以咧今日咧好多謝咁多位同學，亦都更多謝提問題啱問題嘅同學，多謝晒啊！希望將來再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多謝多謝。好，唔該晒副主席嘅。咁咧，其實咧今日嘅講座咧，正正咧就係想拋磚引玉引發同學咧對於道德嘅思考㗎。咁事實上咧，倫理道德呢個課題咧相當複雜啊。咁所以其實今日咧大家踴躍發問咁大家咧互相切磋咧係非常之成功嘅咁我哋再一次咧多謝同學副主席。好啦，我哋嘅講座咧已經嚟到尾聲。我哋咧趁呢個時候咧，我哋嚟一張大合照嘅我哋全體嘅嘉賓同學咧喺一齊咧嚟咗合照。咁就其實咧大家只要咧安在座位上邊咁我哋嘅攝影師咧就會同大家咧一齊拍照留念嘅。係咁，大家都一齊笑啦。好，一齊播鏡頭啊！好，唔該晒。咁今日講座咧到此咧完結咗啦。咁請各位起立。咁我哋咧係一齊歡送咧各位嘉賓。多謝黃國文副主席，多謝各位嘉賓、各位校長嘅蒞臨參與。咁希望咧我哋會喺學期嘅講座咧可以再見到大家。同我以掌聲咧歡送各位嘉賓。